喂喂啊，你做乜咁嬲啊？哼，我啱啱啊整嘅手工模型啊，唔小心被細佬整爛咗啊！唉，啊，你一定好嬲啦！嗰個模型呢，你做咗好耐噶。係啊，我好嬲啊，嬲到想大嗌啊，但係我忍住咗。忍住呢係啱嘅。我嬲嘅時候呢，媽媽呢都叫我呢深呼吸先。深呼吸，等我試下先。好似有啲用喎。等呢冇咁嬲嘅時候，我哋呢一齊呢將個模型整好佢啦。你講得啱啊，淨係嬲呢都冇用啊。多謝你。唔使客氣啦，我哋朋友嚟噶嘛。憤怒嘅手語係咩呢？憤怒，憤怒。星期一手語，下次見，拜拜。